大家好，我係阿 Jam 啊！呢個 video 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 case study， 咁啊其實係關於咧 HR 約咗個求職者 interview， 點知咧個 HR 咧唔記得咗約咗呢個 interview 喎。咁究竟咧入面即係之後個過程係點咧？咁從呢件事咧有啲乜嘢咧我哋係可以 lesson learn 咧？呢個 video 咧同大家分享下。交代下即係呢個背景先。咁啊話説個事主啦，就前排都收到一間行銷公司啦，就有個面試嘅邀請嘅。咁啊原本都好開心嘅，咁啊覺得自己嘅努力啦，終於俾人睇到啦。咁啊面試嗰陣時咧，即係之前咧都做好多即係一啲公司嘅資料搜集啊，做咗一啲 preparation 咁樣嘅。咁咧因為自己嗰個經驗唔係好多啦，都擔心咧自己答得唔係咁好啊，咁所以都睇咗好多關於行銷嗰方面嘅案例啊，都準備咗一啲即係案例咧去分析咧，即係一啲即係諗住攞即係去做嗰啲功課啦，去做一個好簡短嘅 sharing 啊，做一啲嘅 present 咁樣嘅。咁但係咧去到面試嗰日咧，咁咧佢自己都準時兩到公司啦，點知咧個 HR 咧竟然唔記得咗約咗佢 interview 啊！咁啊仲要咧入去問咧，即係其他人啦，咁我應該點算啊？係啦，咁咧就繼續啦，就係咧拖拉啦，咁啊過咗一陣啦，咁大概咧即係遲咗10分鐘啦，先至開始面試嘅。咁嗰陣時咧，佢仲諗咧就係會唔會因為即係HR 嗰邊都比較忙啲啦？咁咧佢開始面試嗰陣時咧，對面咧係兩個 HR， 咁啊一男一女，係啦，咁啊 panel 一齊去 interview 啦。咁咧佢叫我咧就即係叫個事主咧自我介紹。咁講完之後咧個男嘅 HR 咧就係講就話你之前咧嗰份工咧同做行銷咧冇關係嘅喎，你點會嚟呢度㗎？係啦，咁嗰一刻咧佢即係呢個事主都感覺到，咦係咪想趕佢走咧？係啦，趕客咁樣嘅。咁咧之後啦，咁就兩個就喺度唱雙簧啦，就即係喺度問翻個事主，你係咪知我哋公司做咩㗎？有咩條件㗎？咁同埋咧，你以前做嘅嘢咧，完全都唔一樣喎，即係講一啲好多去即係 challenge 出呢個事主嘅即係嘅問題嘅。咁好啦，咁啊事主咧聽到呢一度之後咧，佢都覺得咧自己嚟嘅目的咧都係被挖苦啊！咁啊，講到人工嗰陣時咧，仲要俾佢串啦，就係話你嘅經驗唔多啊，仲要咧用即係俾呢嚿即係仲要想要呢個嗰個期望人工咁樣啦，係啦。咁啊，求其咧就結束咗個面試啦。咁啊，仲要咧本身咧都唔即係呢一個 HR 都唔記得約咗面試。咁竟然咧，即係佢哋咧唔想要我啦。嗰陣咧都即係叫咁，如果咁樣嘅話，不如唔好叫我嚟面試啦，係咪先？咁咧就。大致上咧，成件事就係咁，即係話咧，其實咧成個古仔咧就係約咗 interview，HR 唔記得咗，咁之後咧就好快就入去啦，見完之後啦，咁咧成件事咧個事主咧嗰個過程裏面咧都個感受咧唔係咁好嘅，咁啊覺得好嘥時間啦，係啦，咁咧成件事就係咁，咁咧其實咧我諗咧喺網上咧久唔久咧都會聽到呢啲咁嘅即係古仔嘅，即係可能喺個面試裏面咧都出現咗一啲即係唔愉快嘅經歷。咁大家咧有冇即係經歷過一啲唔愉快嘅經歷咧？嗱，咁咧可以咧留言去分享下嘅。嗱，咁就呢件事啦，都想咧即係睇下啲網民啦，佢哋點樣去睇嘅。咁有啲咧就係話啦，你可以咧串翻佢哋啦。咁啊咧見工咧睇求職者嘅 CV 咧係應該即係呢個係基本嚟㗎。咁都睇唔好嘅話，咁學咩人做 HR 啊？係啦。咁就另外咧有一個就話好過分啦！呢間咩公司㗎？我都想避開佢啊，係啦，即係叫呢個人公諸於世啦，唔好啲人咧再即係叫做中招嘅，都唔希望其他人。咁另外咧有一啲就話 HR 嘅質素啦，可以咧即係側面咧反映到一間公司嘅企業咧重視人才嘅程度啊。點樣嘅公司咧就會有點樣嘅 HR 嘅，咁啊即係好好咧去充實自己咧，去更好嘅公司啊。去啲咧知名啲嘅公司啦，你就可以感受到咧明顯嘅差距嘅，係啦。咁呢個就比較理性啲去睇，即係冷靜啲、理性啲去睇呢件事嘅 HR 咧反映，即係呢間公司即係啲用人啊咁樣嘅。OK，嗱咁另外咧有一啲就係會唔會咧係啲咩壓力測試啊？係啦，咁啊即係又係去問啲問題咧，偏向咧即係叫做挑戰性多少少嘅。咁另外有一個就話遇到有啲 HR 咧唔記得約咗面試啦，咁啊真係會好嬲嘅，係啦，呢個感同身受啦。咁就分享多個咧就係咧，我都遇過呢啲 case 啊，
即係無限咧去貶低個求職者嘅，話經驗唔夠啦，到底咧揾我嚟見工嚟做咩咧？唔識咧睇我份 CV 啦，然後咧就係咁咧問我啲私人嘢啦，即係問我老婆嘅人工幾多啊？我迴避咗好多次嘅，係啦，咁就頂唔順啦，咁啊即係頂唔順啦，就講就係我老婆人工咧唔會低過我咯。咁點知咧對方就串我就係話即係問我咧，你做咩出嚟做啫？係啦，佢老婆可以養你咯，真係哈哈哈哈，係啦，即係咁樣去即係以為好好笑咁，但係其實即係個見工者咧，其實會覺得啊，你係咪串緊我咧？你咁樣即係咁有乜好笑啫？即係會有人有呢啲咁嘅唔愉快嘅經歷嘅。OK，咁大家有冇遇過呢啲咁嘅嘢咧？嗱，咁咧就呢件事咧，我自己點解咧去攞咗出嚟咧？就係咧，我哋咧要即係呢啲事啦，即係當然啦，我都唔希望發生喺大家身上。咁我哋咧喺呢啲事裏面可以做啲咩咧？做啲預防，做一啲即係 lesson learn 喺呢件事咧，即係學到啲咩嘅。嗱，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咧，即係你話去見工啦，咁有機會即係可能 HR 唔得閒又好，或者有啲嘢唔記得咗，即係姑勿論咧有機會咧會 delay， 即係叫做褪後咗個面試。咁我覺得咧要 set 一個 buffer 嗰個時間啦，即係俾自己。譬如我哋見客有時都係嘅，個客都會 delay 咗啦。咁其實咧我哋要 set 個時間，唔好無了期咧去等嘅。即係譬如咧我自己咧。即係我最大嘅容忍程度咧係可以等30分鐘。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你 set 翻你自己嗰個容忍，即係一個 bottom line 等嘅底線。因為咧即係大家時間都寶貴，即係你寶貴得嚟，我都係寶貴噶嘛。咁咧過咗嗰個時間咧就要去出聲，係啦，就唔好無限期咧，即係無了期咧喺個 meeting room 度等嘅。咁另外嚟講咧，就係咧你要睇翻咧，即係萬一真係佢有機會嘅，真係遇到啲 urgent meeting 啊，或者有啲好急嘅嘢要處理咗咧，咁咧其實即係我都明白有呢啲咧，有時都唔係 HR 咧佢能夠即係預計到嘅，有機會有啲突發嘢嘅出現啦。咁咧我會覺得咧就要再 next 就係。當真係見到呢個 HR 嘅時候，睇翻佢嗰個態度係點？究竟佢會唔會都有好簡單講翻一啲譬如可能唔好意思啊，或者一啲即係覺得即係好覺得即係好對唔住啊，或者覺得因為自己即係一啲 urgent 嘅而導致到即係呢一個 interview 咧 delay 咗，覺得即係即係唔好意思啊，即係嘥咗即係浪費咗你時間，即係又冇呢啲一啲叫協議啊，簡單啲咁樣講。咁如果有嘅話，我覺得咧係可以接受嘅，係啦。咁即係如果你話唔係嘅，即係佢會覺得咧唔記得咗啊、遲咗啊，即係對你個 interview 啦係一啲好大條道理、好理所當然嘅話，咁當然背後好明顯呢個人咧係唔 respect、係唔尊重或者咧唔重視呢一個嘅會議。咁我覺得咧去到呢一刻咧，你係可以選擇咧直情見都唔好見啊，係啦，即係唔好嘥呢個即係浪費咗你嘅時間嘅。咁所以咧 next 咧就要睇下佢對於即係遲咗或者唔記得咗個態度，即係點先，係冇？嗱咁咧至於你話再去啦，就係咧有一啲咧中間咧佢都講得好好，就係咦佢問嘅問題會唔會係好抗壓性啊？嗱，因為咧你見佢都係嘅，即係佢又啱嘅喎，即係好多時咧就係明知你冇呢個背景，咁你 CV 睇到噶嘛，咁點解咧又去問我咧？嗱，當然咧呢一個亦都係牽涉到咧佢哋即係做面試咧，即係你要去評核下佢嗰個態度係點樣嘅。譬如如果佢嗰個態度咧真係即係用一個咧好認真、好善思嘅態度咧去問，即係有機會咧佢係用一個咧比較抗壓性係啦一個模式去睇下你冇呢方面經驗喎，你覺得有啲咩勝任咧？就好似咧我當年咧未入 recruitment 呢行之前咧，咁嗰陣時咧都有問我你都冇做過 recruitment 喎，咁即係你覺得即係自己點解都會適合呢一份工作啊？咁其實咧呢一啲係一啲好正路嗰個問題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引申開去你冇呢個經驗啊，點解嚟呢度啊？或者你冇呢個方面經驗，叫呢個人工咧，其實係一啲好正常嘅問題嘅，只不過佢用個乜嘢嘅態度去 present 咯，係啦。咁如果換轉嘅，佢用一啲比較叫做 challenging 嘅口吻啊，或者咧即係佢用一啲咧即係叫做有少少鄙視啊呢方面嘅話，咁
呢一個情況咧就有機會咧就係呢個事主遇到個即係有機會咧係佢講描述嗰個情況，所以咧你要去評核下，唔好因為佢問嘅問題好似有啲 challenge 啫，而代表咧佢態度唔好，要睇翻咧佢用一個咩嘅態度、咩嘅口吻咧去問呢啲嘢嘅。OK， 嗱咁咧最後一樣嘢咧就係即係我諗咧成日大家都聽到啦，就係你揀人時，人揀你啊嘛。咁其實一樣啫嘛，即係佢見你去評核你之餘，其實你而家呢一刻咧都係評核緊對方嘅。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就係即係既然咧佢即係咁嘅態度啦，即係你感覺到唔尊重啊、唔舒服啊，或者各方面啦 ，OK， 好快呻兩句之後就算啦，因為咧呢啲咧係唔值得花時間咧去諗呢件事，唔值得咧花時間咧再去即係去留戀翻咧喺個面試裏面咧遇到個情況嘅 ，let go pass 咗佢，唔好諗咁多，揾個第二份，揾一啲咧適合你自己嘅公司。即係總好過咧，就係咧，即係花時間咧，即係去諗呢件事咧，令到咧影響咗自己嚟緊將來面試嗰個心情咧，我覺得咧反而仲得不償失嘅。OK， 嗱咁咧今日咧即係呢個 video 分享嘅差唔多啦。如果你真係遇過有一啲嘅面試裏面咧，即係發生過一啲事啊，而你覺得唔係咁尊重喎，或者覺得即係古古怪怪，即係古靈精怪嘅嘢咧，嗱，亦都不妨咧可以喺個留言裏面咧分享下你嘅情況，大家交流下嘅。咁咧時間咧就去到呢度，下個 video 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